August 啊，你有冇睇過我哋貴婦同學嗰個 IG 啊？我不嬲都有追開嘅，可看性都非常之高啦，又好食好住啦。又去唔知邊度旅行啦，佢好似去旅行都去得幾密，又去 Miami 咁同佢老公曬太陽嗰啲咧。好多高炒嘅女神 IG 相啦。但你有冇睇過一個 post 啊？邊個先？賣袋嗰個咧，即係你話影住張20幾萬嘅單，問人哋要唔要一個軍藍色嘅手袋嗰個？係啊，就係嗰張啊！即係睇完之後，你覺得點樣啊？你會唔會覺得佢曬緊命啊？都會啊，間接地晒命話我有個袋，我唔要，我賣俾你咯。但係呢件事成唔成立先？你如果有20幾萬現金，你又會唔會喺 Instagram 度買一個名牌袋呢？如果我有20幾萬現金，前提，但係我諗我都唔會買咯，因為就算我咁有錢，好似個土豪咁樣，我都唔會20幾萬喺個 Instagram 度買個名牌袋咯。即係砌晒 mood，有袋，有 backdrop，有花，有冇有 collage 㗎？係有咪有 hashtag 㗎？哦，即係嗰啲唔係做生意嘅，真係話俾人聽，我有條仔仔咁樣樣，有個袋咁樣賣俾我嗰啲啊。但實際係做緊生意咯。你諗下，好奇怪成件事。咁但係佢都唔憂啦。但係真心嘅，如果真係有人會買咩？嗱，咁如果我有20萬嘅話，咁我就梗係想殺入個名店嘅門市度買啦。咁點都唔會喺個 IG 度買啦。就算佢有出世紙有剩，咁我都唔會啦。就算係嗱，我要買一個寶，仲要冇顏色揀喎。你諗冇下，顏色係重點，即係個個都中意 navy 嘅咩大佬啊！嗱，同埋佢嗰個好似唔係鱷魚皮，鱷魚皮就唔止廿好似幾萬啦。羊仔皮嚟㗎，咁羊仔皮就唔使係最平最平最平嗰隻。咁人哋要色啫嘛，人哋要粉紅色啊嘛，人哋要 pink 啊嘛。好不安，點解要 pink 喎？咁女人係要 pink 㗎啦，你估個個係你咩女漢子？咩事？咁但係你會覺得真係有妹豬會買咩？有冇妹豬有20萬現金先？嗰度唔止係20萬現金㗎。重點問題根本就係 marketing 嘅錯。諗下 IG 嘅 target market 全部都係10幾廿零歲嘅，點會買一個20萬嘅 MS 喺度啊？嗱，你話啱唔啱啦？咁佢都係上晒命啫，你兜翻個圈都係想支持翻佢上晒命呢樣嘢啫。咁係㗎啦。但係佢又冇 show 出世紙又冇剩，佢連個盒同埋最 basic 嘅防塵袋都冇出現過喎。防塵袋冇啦，個盒冇啦，連絲帶都冇啦，乜都冇㗎喎。咁但係你係咪漏咗最重要嘅袋呢？即係你買個袋，然後你最重要，你又唔講翻個袋喺邊？咁就算係佢影咗張相，你 IG 咁細格有乜放大又剩，咁我鬼知係真定假？咁係啊，睇袋 Photoshop 乜都得㗎啦，就唔使你講乜都得㗎，我點知係真啫？咁你嗱講真，我喺二手市場度買個假嘅翻嚟，咁連埋啲出世紙啊、剩啊，咁我賣翻出去都得㗎。你班豬豬唔識分啊嘛！分分鐘衰啲講句，我點知係咪喺二手嗰啲鋪頭度買完之後再翻嚟放㗎？咁嗱，萬事有可能嘅，我會咁諗。你喺二手市場買翻嚟，你係重皮咧；你喺羅湖城買翻嚟都可能呃到人。咁啲人唔識分，啲人認出世紙唔認人㗎嘛。但 MS 好多嘢要分㗎喎，即係例如假設佢個絲帶啦，係會寫埋佢出世嘅年份㗎。其實好多人係唔知呢一樣嘢，但係佢又冇 show 出嚟啦，同埋佢會淨係覺得擺個袋出嚟，啲人就會買咯。我覺得會唔會太過將件事太過美夢化咧？咁呢個都係 marketing 嘅錯，就係 MS marketing 得太好，咁你令到你覺得個袋好難買咯。咁話掂，我殺入門市攞住20萬 cash 都未必買到㗎。你諗下，我殺入門市又要同班 sales 姐姐做場大龍鳳啦，我又要同 sales 姐姐講話，我想買條 scarf 俾我姨媽姑爹啊，又話要買啲鎖匙扣俾我男朋友啊。近排興買嗰隻馬仔，周圍都係買馬仔，嗰隻鎖匙扣馬仔咧。係啦，咁有啲韓國 brand 都照抄翻嗰啲馬仔啊 patchwork 嘅皮去狂揼嗰啲款，咁周街都有，深水埗都有咁樣樣㗎。咁但係問題在於 MS 一條 scarf 有幾千蚊，一個鎖匙扣有千幾蚊，咁加埋，我做完場大龍鳳，我都要跌至少5萬蚊，我先至可以弱地問 sales 姐姐一句，你哋有冇 Birkin 或者 Kelly bag 賣啊？咁樣樣。
通常冇得咁問添啊，你冇得揀款啦，淨係問有冇袋賣啫，睇嗰個人俾啲咩袋你啫。係咯，咁嗱，你唔會無啦啦殺入去話想買個鱷魚皮，即係假設你而咁家太多鱷魚皮 VIP 都冇得賣啦， VIP 要輪㗎，俾人輪咯。碧咸係碧咸數咁樣咁努力儲都係儲百幾個，佢好似專儲鱷魚皮喎，但係鱷魚皮都係，因為鱷魚皮最貴啊嘛，同埋一定係淺色㗎，因為淺色先 show 到個花紋有幾靚，show 到個皮紋出嚟。嗱，呢就係識貨啦，係就唔係放個羊仔皮出嚟就話係 Birkin 就 OK 嘅。係，仲有羊仔皮咧，而家就 for your reference only 啦。其實好多仿皮都好靚嘅，咁深水埗嗰啲膠皮咧就30幾蚊碼嘅啫。不過做工係點咧，就真係睇大家做法啦。因為咧一個真嘅 MS 袋咧，你唔係一個普通工多藝熟嘅師傅話做就做嘅。喺 MS 嘅工場入邊咧，你年資冇翻10零20年咧，你都冇得去跟一個袋。同埋大家留意翻，佢唔係分工合作嗰種 division of labour， 咩你做手柄啊，我做扣，我做袋，我做你咁樣，唔係嘅，係同一個人，係啊，做你啊，我做你啊，而家你做我，你係咪想俾我做？唔想。由始至終係啲工多藝熟嘅老師傅咧，咁就由始至終去跟翻一個人跟一個袋，一人一袋咁樣跟嘅，咁你就唔會話阿 Cherry 就做翻個手柄啊，我就做個拉鈴咁樣，冇可能嘅，係你要嗰個師傅非常之工多藝熟。你而家買緊，你用同大家講翻啦嚇，你用20幾萬至到百幾萬嘅價錢咧，你唔係淨係買緊個袋，你買緊個師傅。MS 嗰啲袋全部都係供不應求嘅，因為咧諗下法國人嘅生活係幾法式嘅生活㗎啦，全部都係勁 lay back 嘅，即係原本假設一個袋係可能48小時做完嘅，但係因為佢太過 lay back 啦，所以佢就可能 double 時間就96個鐘先做完一個袋嘅。咁你諗下香港咁多人，或者可能世界上咁多嘅名媛或者咁多嘅明星想要嘅時候，但佢哋都生在冇人要㗎啦，就慢慢做，所以永遠都係你想買諗下先啦。同埋重點係夠唔夠師傅分俾你先，嗰個工場咁樣嗱，我一個月一定係接到過萬張訂單㗎啦，世界各地可能中國嘅土豪啦，咁杜拜嘅石油王子，一系列嘅杜拜啊、阿聯酋嘅石油王子嘅老婆啦，咁再加埋啲富豪嘅1、2、3、4、5、6、7、8拉啦，咁都需要一個 MS 嘅袋去傍身去震下閘，話俾人聽。其實全黑色拉住個熒光粉紅色嘅 MS 都幾好睇啊！下邊嗰啲伊麗莎白嗰啲人戴住頭巾嗰啲撞翻個熒光粉紅啊嘛，使唔使撞埋隻吉祥物，例如史努比啊、Hello Kitty 落去個鎖匙扣？咁我太浮誇啦，可唔可以唔好放過我啊？大人要命啊！咁擺個鑽扣都要嘅，咁呢啲都係一個博打劫之選嚟嘅，鑽扣就。咁但係你諗下，一個羊仔皮乜嘢都冇，都20幾萬啦。咁然後你係咁依家嗰個鑽扣有30幾萬，然後你換發鱷魚皮就即刻跳去百幾萬咁樣樣啦。所以呢啲係皮革嘅重要性咯。咁但係你要明白到皮革嘅重要性之餘係，你識唔識處理塊皮先？啱啊！你捉條鱷魚都要時間啦，姐姐。同埋你打理得唔好，你發咗毛，真係你喊都冇，拎住嚟抌啊！真係。有冇保養嘅咧？有冇終身保養嘅咧？好似有㗎，但係咯要俾錢嘅。數千元不等啦，我只可以講。總之你可能有啲咩花咗啊、發毛發成啊，就會拎翻去保養冇問題嘅，一世保用嘅。但係始終花咗就係花咗㗎啦，有啲嘢永遠都補救唔翻㗎。但係唔係喎，嗱有另外一個玩法嘅，你記唔記得 Lady Gaga 咧就曾經攞住個 MS 袋擺到明畫花佢嘅，擺到明寫住日文㗎嘛，記得好似係去日本嗰個 concert 嗰度。係啦。同埋有一個係仲重口味嘅，就黑色底釘晒所有嘅突嘅窩釘。係啦。其實我都唔知個係 MS 啦，釘晒個型係。我覺得係一個殺傷力武器嚟㗎。咁流星錘嚟嗰個係其實係都係嘅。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個位就係，如果你要真係買一個 MS 嘅時候，咁你要注意啲咩呢？即係點樣？好啊，真係我見到個真身啦，就算喺二手市場咁，
你難保我用幾萬蚊都係買咗個假嘅翻嚟㗎係啊，喎。因為呢個 brand 對我哋嚟講係太過神秘啦，大家都覺得好似好遠好高不可攀咁樣，連佢哋真心好多人連行入個門市都未行過嘅時候，佢點會諗到點樣去買一個正貨嘅袋咧？嗱，咁或者要同大家講下最出名 MS 嗰兩個袋係邊兩個先？咁一個就係 Kelly 啦，一個就係 Birkin 啦。咁 Birkin 就奶粉袋嚟嘅，咁但係咧點樣分咧？就其實可以一眼睇到出嚟嘅。係啦，即係通常咧，Kelly bag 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係一個手柄喺上面嘅。咁 Birkin 咧就係兩個手柄嘅。而點解Kelly bag 係一個手柄咧？其實佢係一個比較上貴族啲或者係 formal 啲嘅感覺啦，所以佢係有啲比較硬身啲啦，同埋有啲煩嘅就係你唔可以一隻手拎住，一隻手咁打開係唔得嘅，係要兩隻手慢慢打開佢先打開到 Kelly bag 嘅。係啦，咁所以咧點解有咗 Kelly bag 之後先至會有 Birkin 咧？係有故仔講嘅。咁就話說咧，當時啦 MS 嘅總裁咧就上機見到一個60-70年代嘅名模叫 Jane Birkin，咁啱啱阿 Birkin 姐姐就生完女喎，咁所以咧就同個 CEO 投訴話，揾唔到個好嘅奶粉袋，咁所以咧就會衍生出大家今時今日最中意嘅 Birkin。但係都貴氣嘅喎，用 Hermes 買嘅做嚟做個用嚟做個奶粉袋。咁你唔係 supermodel，你又點可以 out 到 MS 幫你做個奶粉袋咧？又係你啱，好繼續。係啦，咁所以大家而家用20幾萬至到100幾萬都係買緊個奶粉袋嘅啫。咁所以如果你咁樣諗咧，可能你就冇咁容易追求個 Birkin 啦。唔係㗎，啲人唔知佢奶粉袋係拎佢出去啲好 grand 嗰啲場合啊，例如啲 party 啊，但係實際上你拎住個奶粉袋咯。係啦，咁所以咧就同翻聽緊嘅男仔講啦，如果你嘅另一半拗緊你買一個 Birkin 嘅話咧，你就同佢講，係啦，就吉穿佢就話：呢個奶粉袋嚟嘅咋。係啦，咁佢就會叫你買 Kelly 啦。但係都係要買個袋嘅。係啦，咁如果有另外一個選擇，佢又要 Birkin 嘅款嘅話咧，其實喺幾年前咧，日本有個 brand 叫 Tata Baby 嘅，咁佢咧就係不斷地將 Birkin 個樣印上個袋度。咁我諗大家喺深水埗嘅花園街啦，至到 Tata Baby 嘅專櫃，甚至係網購嘅地方都會見過呢個印咗嘅帆布袋。同埋佢係乜嘢色都有嘅，方便容易襯衫啊嘛。係啦，咁其實佢嘅售價都只不過係港幣幾嚿水，非常之相宜。同埋我哋嘅香港潮流教母都有用呢個袋㗎。你係咪知阿頹啊？我唔知你講邊個啦。阿頹咯，我唔知喎。咁香港好多潮流教母嘅，咁陳豪都話自己潮流教主㗎，係咪先？即係正常人唔會話自己潮流教主。你唔會見 Anna 姐，即係 Anna Wintour 美國 US Vogue 嘅主編嗰個穿 Prada 的惡魔，咁你唔會見到佢話自己係潮流教主，佢唔會話自己係好 crazy 呢件事，我覺得就係佢。我都睇就係講緊嗰套電視劇啦，就係喺度講緊就話每人其實 lead 住個 trend，其實唔會有個編輯係 lead 住個 trend 咯，留意翻。同埋最緊要最大嘅謬誤係佢話係一個關於時尚雜誌嘅運作啊嘅電視劇啦，香港喺香港我記得。係啦，衫我又唔見幾多件啦，人啊好多啦，同埋咧我見到有一集咧，阿泰神咧就係啦。不斷出現嘅泰神咧，就成為個造型師喎。但係成間 studio 入邊咧，得一支 rack 嘅衫。咁點樣同大家講一支 rack 咧？就係一個架，一個嗰啲碌架咁樣去實圍1-2米度啦，係咪啊？係啦，咁其實同你嗰個架嘅闊度咧，就只不過係同你屋企嗰張飯枱差唔多長嘅啫。但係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知道下嘅話咧，咁就可以上 YouTube search 下一啲關於真係 Vogue 雜誌啦，咁要睇梗係睇好嘢啦，跟住啦，係啦，睇係服啦。人哋嗰啲衫係由 studio 排到出走廊，係數十支 rack 啦，然後無數個櫃擺高踭鞋啦、beauty product 啦等等，同埋 accessories，冇理由係一支 rack 條條揈咁樣就可以做到大家口中 so call 嘅 styling 嘅。styling 起碼都要幾支 rack 去襯 mix and match 啦，一支 rack 擺幾多件衫咧？10幾件咯，咁但係嗱，你諗下喎，冬天嘅時候又 fur 又剩又大褸，咁其實擺3件到啦，大概例如。好犀利啊！咁樣就可以睇到一個 styling 又叻啊！
咁反對皮草嘅人都係着一件，都係裸上身咁樣樣，就咁笠件褸嘅啫。都啱啊！咁所以呢，如果大家係想知道多啲關於時裝雜誌嘅運作，或者係覺得想加入時裝行列嘅，係啦，咁就千祈唔好睇潮流教主啦，即係唔係話貶義咁，但係如果你想睇辦公室政治都係可以睇翻嘅。咁同埋陳豪套西裝都真係 tailor made 嘅，睇得出，咁都幾 fit 身嘅。咁呢啲可以睇下咯。個頭都係 tailor made 嘅。係啦，即係嗰個黑白配嘅頭係嘛？係靠爺個頭啦，但得隻貓咯，我覺得佢白貓係咪？係啦即係得隻貓靠爺就得啦玩開，靠爺玩開嘅貓係咪？玩開嘅貓，係冇錯。同埋最後同大家講翻句啦，咁如果你真係想入時裝雜誌做嘅咧，第一樣嘢就係唔好着住對4寸高踭鞋翻工，因為冇一個女助理編輯咁得閒同你着住對高踭鞋揈嚟揈去，佢哋每一日都係打緊仗㗎。冇錯，唔好將成件事睇得好似好美好咁樣。其實呢一行唔係你想象中咁容易入，同埋咁容易做㗎。係啦，咁如果大家都可以承受到時裝行業呢一個咁高工時啦、高壓力啦，每一日都逼你交新貨嘅工作環境嘅話呢，咁其實時裝編輯都不失為一個好好嘅入門嘅職業嚟嘅。正如我哋頭先所講啦，我哋無論買一個袋又好，或者係投身一個時裝行業都好啦，都要有投入好多嘅時間啦、金錢啦，同埋心血喺入邊嘅。其實錢就唔一定嘅，因為賣衫可以發達㗎嘛。咁啱啱公布嘅福布斯富豪榜入面呢， Zara 嘅老細就正正係霸住個第2位嘅。咁 Zara 咧就係我哋 fashion 界嘅時裝龍頭嘅尖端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賣衫係點樣可以發達嘅呢，就記得聽我哋下一集啦。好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